歡迎大家睇 UT Topics， 我係天線特別丁丁，我係天線得特別難。冇錯。我哋今日呢個久違嘅二人組，就諗住拍一條有關於平時我哋做運動，大概喺健身室會做啲咩動作嘅影片，適合我哋。今年18歲，沒錯。我們決定呢入去健身室，去同大家展示下我哋出色嘅運動細胞。好啦，而家開始啦，我哋慢慢行入去啦。咧去健身室咧就會帶齊呢度咁多嘢嘅。哇！係有咩用咧？最後就話你知，要賣個關子先。我哋熱身之後，轉入我哋正式嘅環節。咁呢個動作咧就係一個推胸嘅動作啦，我成日都會做嘅。咁首先咧，開始嘅位置咧就係喺呢度啦，呢度膊頭成45度，之後咧呢兩個啞鈴咧就貼住個心口嘅，之後咧向上推進咧就將啲力集中推去心口中間呢個位，當你上嘅時候，咁就唔需要直晒嘅，佢而家直晒咧就係唔 OK 嘅，你攞翻少少係咁樣推到最盡嘅時候咧，你 feel 到呢兩邊咧實咗嘅話咧，咁就為之用力係啱嘅，咁即係就可以攞翻嚟，即係再嚟第二個。3個，就係咁，呢個就係我第一個動作。嘢，呢個係第二個動作。第二個動作咧就係比較集中咧，就係個胸嘅中間位置啦。首先咧，開始嘅動作就係咁啦。嗱，你幻想下咧，兩個啞鈴係平排嘅，之後咧手踭咧就夾實個架底，推上去嘅時候咧就幻想下將個力係由架底發到去中間上，就似雞咁一個上舉，停。呢度咧係好明顯有條線咧喺夾實咗噶。好啦，呢個就係拉條事業線啦。之後咧向下邊佢咧落翻放鬆嘅時候咧就圍翻呢個位置啦，即係再上多一個，係啊，落多一個，放完一個得㗎啦。有個。3個動作啦，主要咧就係練胸嘅下邊。頭先就係練咗上邊啦、中間啦，而家再呢個就係最下邊呢個位置啦。咁點做咧？嗱，首先咧，我呢邊睇方便啲，你咧將佢垂低先啦，呢個就係開始嘅動作。之後咧上嚟嘅時候咧，前臂淨係喐前臂啫，手側呢個位咧盡量 lock 死嘅。好啦，上嚟嘅位置咧就要打45度角斜咗啦，就去到呢個心口嘅，就為之合適嘅動作。但係咧，你又唔好舉得太高喎，太高嘅話咧，可能就個用力就錯啦。去到下少少心口前水平線，呢個水平線就為之啱。一落翻嚟咧，就將個啞鈴扭翻做正常，實舉埋另外一邊，係啦。OK， 落呢邊再錯，係啦，hold 住啦，係呢個就太上啦，落翻少少。見到呢度已經有個完整嘅波喺度，好完美嘅胸部，就係咁樣練出嚟嘅。係咁，加油啦！做到2個得㗎。呢個就係心口3部曲。嗱，但係要留意翻，總之啞鈴嘅重量咧，就大概你要預1至8下咧，就為之合適發力點。打後嗰2下咧，就係開始要用奶力嘅時候啦。咁奶力嘅時候咧，就代表呢個重量係啱嚟嘅。通常咧，你做一組10下啦，一組10下，10至12啦，你隨你量力而為，咁就可以練出一個完美嘅胸部。熱身完畢，係上嚟緊大嘅。或者頭土咪拎啊，呢度嘢啊，喂。